Hello， 我係小凡啊！今集食老本帶大家嚟到一個我由細到大最熟悉嘅地方——信託廣場，一齊掃街啊！嚟到第一間我經常幫襯嘅小食店，好正，塞到爆晒。係啊，20蚊好抵啊！好抵啊，真係好抵啊！街坊小食真係好抵嘅。咁除咗小食咧，我平時咧如果真係好肚餓咧，我就會加多13蚊，就係有一盒麵啦、粉啦，咁就係足夠我食一個好飽嘅一餐啦。跟住呢一間咧，我哋就食一啲串啦，即係我哋錄下咁樣嘅。好，自助形式，自己嚟下嚇。好，咁我自己嚟啦。難得翻到嚟呢頭咧，梗係食啲情懷嘢啦。係我個新寵啊！魚蛋已經滿足唔到我啦，係要勁大粒魚蛋先得。好，今日個胃口嚟到呢度先。好，唔該晒，老闆娘。有嘢食買埋嘢飲就完美啦！呢一間都我幫襯咗好多年㗎。Hello， 我想要一杯澳門奶茶。嘢飲都買埋啦，準備開吃啦！今日翻到嚟一個我充滿童年回憶嘅地方，就係祐漢區嘅信託廣場啦。細個時候咧，我好中意翻學啦、放學啦，或者有時做功課做到攰，我都會落嚟咧買啲小食同埋飲品嘅。就好似我手上拎住呢一個文仔小食，我好中意食佢哋嘅炸豆腐嘅，同埋佢哋嘅煎釀三寶，一定咧要加啲資源粉同埋喼汁咧，先至夠好食。點少得啲淥下咧？我就最中意呢個充滿回憶嘅紅腸啦，唔係間間都有得賣㗎，仲有豬皮啦、香腸啦，同埋改良咗嘅大粒魚蛋都係我必點嘅。呢間手搖店咧都開咗好多年㗎啦，咁啊睇住佢哋咧嘅飲品種類越嚟越多啦，咁我近期就好中意佢哋呢一杯澳門奶茶，因為入邊咧佢有木糠布丁，好得意啊，飲落去。我今年做咗電台10年啦，咁啊一直圍繞住傳統媒體啦。咁近呢2年咧，我就有做埋自媒體啊、直播啊、聲音工作同埋直播類嘅工作嘅。嚟緊我仲想去鑽研多啲關於廣播劇嘅深造，都真係幾忙㗎。所以咧，遲啲忙完之後咧，我好希望嚟一個旅行，俾自己 relax 下、放下假嘅。